末世小丸子 ，Hello， 歡迎大家再次嚟我哋呢個 channel 啦。如果大家仲未訂閱咧，希望你快啲撳嗰個紅色掣同埋隔離嗰個鐘仔啦，支持下我哋嘅 channel， 好嘛？係啊，求主大大嘅使用呢個 channel。咁有就係今次我哋講咩題目啊？哇，今次好正喎！係我哋呢個 channel 咧，其實咧，我好 free 嘅，好自由嘅。係。咁我啱啱咧睇一段經文喎。OK。哇，嗰段經文咧睇咗幾十年都睇唔到呢樣嘢喎。係咪啊？幾十年添。係啊。嗯。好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好。好簡單嘅啫。經文。約翰福音。係。啊。我哋即刻打一打個經文出嚟啦。哦，sorry。路加福音第5章。哦，呢個都係正嘅呢個。係，都係正。路加福音第5章，就幾多字字幾多字咧？路加福音第5章咧，嗱，不如我讀埋出嚟啊！第3節開始咧，嗱，呢個咧個個睇好多次噶啦。OK。就講彼得嘅，西門啦，真係有一隻船係西門嘅，耶穌就上去咧，請佢把船撐開，稍微離岸，就坐下從船上教訓眾人。OK， 第4節講完了，對西門說：把船開到水深之處，下網打魚。跟住西門說：夫子，我們整夜勞力，並沒有打着什麼，但依從你嘅話，我就下網。跟住咧第6節，他們下了網咧，就圈住好多魚啊，個網咧險些裂開。跟住第7節，便招呼那隻船上嘅同伴嚟幫助，他們就來把魚裝滿咗2隻船，甚至船要沉下去啊！跟住西門彼得看見咧，就俯伏在耶穌膝前，說：主啊，離開我，我是個罪人。跟住第9節就係他和一切同在嘅人都驚訝這一網所打嘅魚。咁跟住第10節咧就話他的夥伴西比泰兒子雅各、約翰也是這樣。耶穌對西門說：不要怕，從今以後你要得人了。哇！呢個就好明顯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啦，就係咧呢個耶穌開始出去傳道嘅時候咧，第一個弟子係嘛，收第一個弟子，即係第一個徒弟啦、門徒啦，就係彼得啦。係啦。咁啊，咁呢度有咩特別咧？我真係睇咗幾多年㗎啦。嗱，就跟住咧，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啊，彼得嗰個 response 啊，嗰個反應咧係好正，係因為佢。哇！打到咁多魚咧，跟住佢冇話哇掂啦，我揾到個老細啦，係咯，我揾到個秘訣啦，以後咧打親魚咧就要揾耶穌嚟啊，搞掂啦，係咪先？係咯，佢冇，即係睇到啲魚獲啦，係嘛，睇到啲着數啦，睇到益處啦，係啦，咁啊即刻掹住耶穌，哇！你以後唔好走啊，你幫我手啊，大佬，我揾大錢啊，咁樣，係啊，即係咁樣，係啊，佢又唔係諗呢啲嘢，佢唔係啊，佢諗咩咧？佢係話我係個罪人，佢知道呢個係神啊，係，跟住覺得自己係罪人啊，係，嚇，佢悔改又會。即係嗰個動作咧係好神好喜悅㗎，係嚇，即係呢個好多人都睇到係咪？OK，好多人都睇到啊。OK，咁但係有樣嘢咧好得意喎，我今日再睇嘅時候咧，睇翻個先後次序喎，嚇，第3節咧，第3節就講係耶穌上咗去架船先，跟住耶穌上咗去架船之後咧，跟住點啊？就坐下從船上教訓眾人啊，係。我之前睇唔到呢一點啊！咁唔上船點樣坐下咧？咁有咩特別咧？呢個唔係啊，從船上教訓眾人啊，即係講道啊，即係點啊？即係耶穌借佢隻船咧講道啊，講個道先啊，講完道先啦，先話俾佢聽咧。嗱，而家咧就將隻船咧撐去深海之處下網打魚啊。OK，咁我即刻諗到咩啊？我即刻諗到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，這些東西就要交給你們了。OK， 即係有好多弟兄姊妹話咧，即係你想即係主幫你啊，係咪？咁你有冇幫主啊？個先後次序係點樣啊？祈禱嘅就成日都係求啦，求咧我哋為咗我哋嘅需要啦，未必係即係話我哋好想要嗰啲嘢嘅，即係話有啲係實際真係有需要嘅，實際面對緊啲困難嘅係嘛，好擔心嘅，咁去求神幫我哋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你意思就係咧，我哋一路祈禱嗰個心思意念，一路諗住自己嘅需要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神想點咧？神嘅需要係乜嘢咧？神緊張係乜嘢咧？咁呢個就係嗰個馬太福音6章33節嗰度嚟啦，就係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。神已經講咗個 order 係咁樣嘅，你就首先諗我嗰啲嘢，你唔使擔心你嗰啲嘢喎。即係耶穌彈下手指尾，你嗰啲幾大問題即刻搞掂啦。你覺得絕路嘅係因為點解絕路啊？因為你諗唔到出路。係嘛？你諗唔到仲有咩辦法㗎啦嘛？係嘛？你真人300萬喎，一個月先揾15000蚊，我都唔知點玩，呢世人都玩唔到，冇方法。呢個絕路係你話啫嘛。對耶穌嚟講唔係絕路啊嘛。嗱，呢個經文咧
係反傳統嘅，係即係咧唔好，即係對於一啲唔信耶穌嘅人咧，就算信耶穌人咧，都覺得唔係好合邏輯嘅。喂，我而家我有問題啊嘛，梗係諗到我啲嘢先啦，我點會諗其他啲嘢先㗎？會諗得主嗰啲嘢先。即係好多人咧係做唔到呢樣嘢，即係就算佢信咗主 ，OK， 就算佢覺得佢自己係即係去返教會又話點樣啊？但係咧，當你首先要求佢要做主嘅嘢嘅先嘅時候咧，通常嘅答案係咩 ？No。我啱啱新鮮熱辣嘅，其實我先幾日咧同我姊妹喺度傾偈咧，個姊妹同我講話咧，佢其實想鼓勵咧一啲姊妹咧，譬如你即係出嚟服侍下啦，係咪？你幫下人啦，或者點樣樣啦，或者你可唔可以嗰日早啲返教會做啲乜嘢咁樣啊？咁啊第一句咧就話我好忙喎，我唔得㗎喎。我唔可以咁早嘅喎，我唔可以咁早到，我唔可以早1個鐘頭到嘅喎，或者點樣？好多理由嘅，總之就係，即係在於我哋聽咗上嚟咧，我覺得其實嗰啲係咪真係理由咧？其實嗰啲唔係理由嘅，嗰啲其實你起早啲身咪得咯，點解唔得啊？係嘛？即係等於話今日禮拜，譬如有啲教會需要幫手，阿 David， 你可唔可以早1個鐘頭翻去啊？咁樣，咁你通常你嘅答案話咩啊？係啊，我都好眼瞓啊，我就好早唔到起身嘅，你揾咗第二個啦。係啊，咁呢個咪係咯。我驚到時唔嚟又唔好意思啦。喂，但係好多弟兄姊妹咧，佢信得主噶咯喎。係我嗰晚星期六晚咧，我約咗人食飯啊，開 party，唔知搞到幾點㗎。佢而且有服侍崗位㗎喎。第二個啦。但係咧，早啲到唔得喎。嗱，呢個咪就係你係咪先求他啲國和他啲義？嗱，聽得上嚟咧。好似唔係幾有禮貌咁樣嘅，好似夾硬叫人哋去做嘢咁樣嘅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好想講嘅弟兄姊妹，當神有需要揾你幫手嘅時候，你個心態係點樣咧？你係諗咗自己嗰啲嘢先，然後有時間剩啦 ，OK 得啦咁樣咯，即係睇下我有冇時間剩啦。哦，如果冇時間我就 say no 先噶啦。咁如果我哋祈禱嘅時候，神係咁諗，咁點咧？你要揾神做嘢，揾得咁口爽爽啦。係咯。話神做慢啲，你都應應我啦。哇！你神你又唔聽我禱告，又愛我，又話真實咁樣，又信實，你冇嘢睇嘅，點解？喂，我祈咗到3日嘅咯，你冇嘢睇嘅咁樣。嗱，所以呢段經文咧，其實我覺得 trigger 到我覺得好正咯，因為你要明白嗰陣時彼得都未改名。嗰陣時仲係打魚嘅啫嘛，嗰陣時未係門徒嚟嘅，未正式跟師傅喎，但係佢都俾阿師傅咧用隻船，用佢嘅救生工具啊，用佢嘅救生工具撐出去啊，係咪先？佢唔係耶穌門徒嚟㗎，甚至咧耶穌嚟到岸邊開始講道嘅時候，知唔知佢要做緊咩？佢整夜勞力咁打成晚打唔到魚，好攰啊！其實咁啊，到晏晝冇日光日白都冇魚，冇人咁魚灰日光日白，即係正中咩日上中天就去打魚啊嘛！所以佢喺岸邊度做咩？佢唔係喺度聽道啊，佢唔係同嗰啲人群一齊擁擠去耶穌面前想聽天國道理 ，no。佢喺隔離啊，喺度做咩？係啊，喺度洗網啊，喺度做緊佢自己啲嘢啊！佢唔係觀眾之一嚟嘅，大佬，佢唔係會眾嚟嘅，佢根本唔係嚟聽揾耶穌聽道嘅，佢喺度洗緊網啊！不過耶穌話：喂邊個？喂，我借你架船啫，即係出去可唔可以撐一撐我出去啊？呢度太多人我講道，借你架船啊咁樣咁嘅啫。咁就不過佢又肯啦，佢唔會話咩船啊，我哋個船攞嚟揾食工具，你知佢點咁樣？揾第二個啦咁樣，佢又唔會 OK，咁佢係幫手。所以我基本上咧，我會 assume 咧，佢係唔知耶穌係邊個嚟嘅。如果唔係，佢都知道耶穌咁勁啊，好似其他人咁樣咧，都湧埋嚟啦。聽佢有神蹟啊，又聽到呢個係神人嘅話，所以佢係唔知道耶穌係邊個嚟嘅。佢上船之前，上咗船之後咧，你就要留意啦。當耶穌同會眾一齊一路咁樣講到，我哋唔知講幾耐啊，講幾多嘢啊，都係神即係耶穌講嘢好正經，可能都唔需要講好耐啊。咁但係嗰段時間，彼得喺邊？佢應該係耶穌講緊道嘅時候，彼得喺邊啊？你話俾我聽。佢應該喺繼續洗網嘅，即係繼續搞佢自己啲嘢嘅。No 嗱，我哋好耐之前咧，我哋有個 video， 大家翻去睇翻啦。嗱，呢個 video 咧就係講我哋有介紹大家有3個秘訣咧，點樣睇聖經啦。其中一個咧就代入個場景，你想像下個場景嘅時候咧，有啲咩角色喺度嘅？OK，耶穌當然係主角啦。耶穌係叫彼得
上船撐佢出去水深嘅處，然後等佢可以對住所有人咧，個個人都聽到。喺船裏邊啊，因為人太多嘛，係嘛？你講得啱。咁所以係佢撐自己架船撐耶穌出去，佢係坐喺架船度噶，佢係喺耶穌嘅腳前喺隔離啊，搖下搖下喺度。耶穌一路都講道，佢全部聽晒噶。嗱，呢度冇記錄咧，耶穌當時講咩道？係講啲乜嘢？唔知。喂，我真係覺得好正啊！唔單止借埋船啊，仲要做埋船夫，撐埋出去嘅啊！雖然佢都唔知耶穌係邊個，不過見你好似都係幾好人啊，講天國道理，都係拉比啊，我諗都係咁啊，咁啊好啦，我冇問題啦，咁撐你出去。但係嗰堂道，我相信咧就已經喐到西門彼得嘅心啊！彼得嘅心啦，所以唔知佢講乜嘢。係啊。所以到之後咧，耶穌講完道之後就叫你喂，不如你而家落網啦。我有啲人話喂，乜咁兒戲咁樣咁。係漁夫都知道，哇唔係咁戇居喎，大佬而家12點1點鐘落網咁嘥氣係嘛？你啲鬥木嘅教我落網，即係當時啲行外人，喂，係咪可以咁講咧？即係當時有啲閒雜人咧就會講話，喂有冇搞錯啊？邊會叫人哋喺呢個時候落網㗎？你做邊行嘅？你鬥木嘅你屋企？喂，我啲漁夫，你識唔識㗎？我都唔識。但係咧，點解彼得都肯落網咧？我相信咧，佢嗰度聽咗嗰唔知15分鐘定20分鐘咧，嗰堂道咧有啲嘢我已經聽咗好多嘢未聽過。係啊，我唔知佢有冇去會堂啊，係咪宗教人士啊，係咪敬畏神嘅人咧？唔知。但係總之嗰度有啲嘢咧開咗個腦，哇！知道呢個唔係普通拉比。咁跟住拉比叫你喂，你而家落個網內啊，咁所以點解佢就跟住會做？跟住做嘅時候真係出嚟嘅時候咧，就 confirm 咗。再一次 confirm 咗咧，佢頭先嗰個開始嗰個懷疑同埋個驚嘆咧，覺得呢個唔係普通拉比咁簡單嘅，大 confirm 個眼都凸埋喺度，兩架船裝滿晒，就揾埋啲兄弟嚟幫手扯啲魚出嚟咁樣，淨嚇到真係係嘛？咁所以點解嗰個後果先要即刻跪低喺耶穌面前？佢知道佢未必知道佢神嘅，但係起碼係神人啊，所謂係嘛？即係先知又好，神高末嘅又好咧，係唔簡單，一好強烈嘅神嘅同在嘅呢個人係唔係普通拉比教道理咁簡單嘅，咁所以就即刻跪低話我係罪人。咁所以你要睇成件事咧，你睇到咧，即係今日我哋想講啊，點解耶穌揀第一個弟子？喂，好緊要喎，大佬，大弟子係嘛？彼得，你都知道彼得之後做乜嘢啦？一路落嚟咧，唔係話第一個排隊咁啊，之後好多個。喂，佢真係大弟子嚟喎，大佬係嘛？即係之後佢一講到3000人信主係嘛？即係帶領群雄喎，帶領嗰12個門徒，即係其實係大弟子。耶穌唔喺度嘅時候都係，所以耶穌絕對唔係偶然嘅，揀彼得成為第一個門徒咧。而且大家要記得，即係當耶穌去到個岸邊，未開始講道之前啊，你估耶穌知唔知呢個人係邊個？知道，佢知道每一個人係邊個，佢都知。係。佢唔係偶然嘅，唔係咁巧。哎呀，有個船啊！邊個？喂，我哋話邊個啫？你估耶穌真係唔知咩？行過棵樹底都嗌撒該啊！我哋今日要去你屋企食飯，噏得出佢個名嘅即刻，個個都知佢係邊個啊！個咩嗰個犯奸淫嘅女人係嘛？完全嘅原主知道咩事㗎？去到呢個個井旁，三灣你有井旁，你估佢唔知個女人邊個咩？佢話佢唔係啊，我冇結婚。係啊，你冇結婚，你之前有5個老公，乜都知係嘛？所以點會唔知道彼得係邊個？耶穌一早就已經預咗啦。我今日咧要收呢個第一個大弟子，開始開展佢整個嗰個傳道嗰個生涯啦。咁所以好奇妙。咁所以呢個就睇到咧彼得嗰個心咧，起碼簡單。你唔好睇佢係漁夫佢都唔係宗教嘅，唔係話好渴慕啊，都唔係嚟追住耶穌嚟嘅，佢真係喺度洗網啫嘛。但係佢聽到耶穌嗰個講嗰個天國道理嘅時候咧，佢有反應。呢個先係英文叫 what it counts， 最緊要係咁樣。我唔理你細個定小學定中學讀過幾多基督教書嘅學校啊，背咗幾多聖經啊，唔知去過幾多咩退休營啊乜，全部都唔緊要。究竟你聽到神同你講嘢，對你嘅呼召嘅時候，你有冇反應先？你有冇回應先？唔係講你知幾多識幾多，佢乜都唔知啊，乜都唔識啊，係嘛？但係佢聽到神嗰個真道出咗嚟嘅時候咧，聽到聖靈同佢心裏面講嘢説話嘅時候咧，唔知有反應。嗱，呢個亦都係我哋嘅反應嚟㗎，即係話咧，其實我都鼓勵弟兄姊妹，即係咧好多時我問弟兄姊妹，你敬拜咁你有冇感覺啊？如果
如果你場場敬拜你都冇感覺嘅，咁你就會諗下你點解自己冇感覺啊？譬如你聽到嚇，譬如嗰個道係好正，人哋個個覺得好正，但係你聽咧，你又係冇感覺嘅。咁點解你會冇感覺咧？即係我相信呢個係一個 signal 嚟嘅，即係你個靈性咧係可能響起個紅燈啊！你點解會對耶穌嘅嘢冇感覺嘅咧？嚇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呢個係啦，點解會咁樣嘅咧？係咪有啲嘢阻住你咧？係咪你做緊啲嘢係主唔中意嘅咧？或者點樣樣咧？即係我覺得，即係我上主咁耐咧，我覺得即係我問，無論你邊個宗派都好啊，但係我好相信，如果你真係真心信主嘅話咧，你somehow咧，你讀經啊，你祈禱啊，你敬拜啊，你遇到啲乜嘢或者聽見證啊，我係聽到嘅時候，我哋個心應該有感覺㗎。應該有㗎，我諗主亦都想我哋有感覺㗎。我哋冇可能咧，即係做一個冇感覺嘅人嘅，咩都係啊是但啦咁樣，都係咁啫咁樣。即係我覺得咁樣係唔不對嘅，有啲唔妥咯。咁所以今次即係呢個經文咧，就俾我哋睇到咧，就一段好簡單嘅經文啫嘛，就俾我哋睇到咧，即係究竟即係彼得咩特質而令到佢可以咧之後要做大事咯。呢個其實咧八福嘅我有講嘅，就係清心的人有。即係我哋希望可以喺即係聖經裏邊啊，我哋可以即係大家喺度發掘啊，究竟有啲乜嘢咧，我哋需要知道啊，有啲乜嘢咧係可以 move 到我哋，可以觸動到我哋嘅。如果唔係咁點咧？嗱，呢個就其實就係你話有冇咁講啊？我覺得都係。咁唔係咁點啦？係咪真係冇喎？咁樣唔係，我覺得就要諗，要揾人幫咯。嚇，一定有啲問題㗎，即係冇可能我哋個主咁好，你對佢完全冇感覺，或者你感覺已經麻木咗。即係呢個係唔正常㗎。我就鼓勵大家咧，最容易做嘅咧就係咧，人咧每日咧都好多挑戰，有好多缺乏，好多咩咁樣㗎。OK， 你就頭先話即係神做嘢啦，你真係祈禱。OK， 認真咁祈禱，為一件事祈禱。OK， 嗰件事咧要喺短期裏邊咧，神做嘢嘅話咧，係好具體地知道係神做嘢嘅。係 OK， 即係唔係我為婚姻祈禱，為事業祈禱，多啲平安，唔係呢咁樣咁虛無嗰啲嘢，係講啲好具體嘅。OK， 你而家面對啲問題嘅，而家就嚟㗎啦咁樣。咁咧跟住咧，你祈禱嘅時候咧，如果神做嘢，如果啦，我哋唔可以命令神做嘢啦。如果神做嘢嘅時候咧，呢個經歷咧會再一次會燃點翻你裏邊嗰個心咧，就覺得耶穌係真實嘅，唔單止係愛你，而且係個真實啊！即係耶穌嘅真實咧，就係我哋踏入嗰個信心咧，開嗰道門咧嘅第一步嚟嘅。信心唔係神賜俾我哋嘅，我唔相信信心係神賜俾我哋嘅。信心係我哋自己標出嚟。我哋要揀嘅啦，我哋要選擇嘅。係啦，即係信心係我哋出嘅，我哋出嘅豉油嚟嘅。耶穌咧就會出隻雞嘅，大佬，但係你起碼要出豉油先嘅。OK， 你要求咧就會先會得着嘅，你要敲門咧個門先係開嘅，你要敲門嘅大佬啊！你門都唔敲，餵到你面前你都唔擘大口點食啊？咁樣，所以神就要求我哋做翻我哋嗰 part 咧，就係信心。而信心咧係做 gym 咁樣操翻嚟嘅。點操啊？就係祈禱，然後見到神做嘢，你又飆少少啦。再祈禱又見到神做嘢，你又飆 up 啦。咁樣再祈大啲，神又大件之事都搞掂咧。你個信心又強啲啦。下一次再大啲嘅浪冚埋嚟咧，大啲嘅壞消息冚埋嚟咧，你都唔使再驚，就係咁嘅啫嘛。就係咁飆 up。所以如果 Elsa 你話有啲人啊，即係冇乜感覺喎，點樣敬拜冇感覺？啲信主信到好似好進入一個即係低谷期啦，即係進入一個鹹魚期啦咁樣啦。話啊，我繼續有返教會嘅，我梗係基督徒啦，梗係唔敢唔認啦。但係冇晒感覺嘅咁樣，我鼓勵大家咧，唔係話你返去祈禱 ，no， 揾一件事你而家咧好清楚嘅，好具體嘅事祈禱。個目的就話主啊，我要復興啊，我要經歷你啊，要經歷你啊，俾你用你嘅方法俾我去再一次經歷你，你淨係咁祈禱咯。神好喜悅㗎，好喜悅㗎，係嘛？咁我想燃點翻以前嗰個火喎，我啱啱信主嗰個火喎。你係一定真實嘅，你冇變過，係我變咗啫，我謝咗啫。可唔可以點翻着我個火？主，我可唔可以你幫我搞掂呢件事咧？嚟藉住呢件事咧，我唔係想要呢件事搞掂啊，我係想藉住呢件事咧，再一次見到你嘅真實啊，遇見神啊。好似彼得咁。哇！我鼓勵大家真係試下做呢樣嘢。咁呢個係一個具體嘅建議，大家即刻可以做嘅。咁啊，希望幫到大家。係啊，好嘛？OK，咁我哋講住咁多先啦。我哋咧記住咧，我哋嘅神咧係又真又活嘅神，而且咧佢係聽禱告嘅神，佢係會施行神蹟嘅神。阿們，好吧，OK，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
總之3年前我去個佈道會做個決志祈禱，我可以上天堂都得㗎啦，而家做乜都得㗎啦，神會寬恕嘅，即係呢啲態度唔要得咯，即係亦都唔會被接受嘅嚇。